時代廣場。等陣先。OK 先。得啦。咳到咁多啊！咳到呢個大係。各位市民今日嚟到時代廣場呢度咧，大家放心，我係唔超過1.5米嘅，所以冇人會趕我㗎。嗱，端午節就到，我希望同大家廣大嘅市民咧一齊歡度呢個端午節。端午節咧係我哋香港嘅中國人一個好好嘅傳統，紀念咧屈原詩人咧係受唔住政治嘅壓迫咧投江自盡，咁啲人就抌啲種落去，所以我哋咧係應該將屈原嘅屍體，甚至乎我哋開心嘅嘢，我哋都一齊打撈。嗱，我唔會派海鮮餐，我唔會有車馬費，但係大家咧攞住呢一張咁嘅單張，去到各大嘅票房嗰度咧，你俾佢哋就會俾一張正價嘅戲票俾你，仲買20蚊嘅找續俾翻你添。只要你哋奉上200大元，咁就會攞到一張戲飛㗎啦。記住，我哋將開心嘅嘢一齊打撈香港，係時候打撈啦！